大家講，啱啱陳慶都同大家講呢，未拍呢個55號線嘅，即係我哋拍話5656A 啊，係55就觀塘碼頭，去咗觀塘碼頭先啦。阿健，隨便坐啊你哋，同你哋介紹啦。呢位係 Leo 我老公，呢位係表叔啊，阿健 Grace 係。咁誒就喺觀塘嗰邊見啦。做好多好事咧，一定生個孝順仔。只要啲好事多為㗎啦，個天有數好㗎，等佢發燒都好啦，冇得你生就冇得你生㗎啦。咁多位，揚州炒飯到啦，放呢邊啊唔該。有經理啊，應該帶住個碗啊。哦，工作勞損，小意思，職業病嚟啫。唔得㗎，呢啲病可以拖喎，唔知去睇啊。我介紹個神醫俾你，咁你打電話去，你話張安全介紹嘅，一定收你個友情價。多謝晒我張生，你睇下。我爸介紹醫生咧，你一定要信佢啊，好得㗎。我爸份人好好㗎，五湖四海皆兄弟嘅，佢對啲唔識嘅人都當親人咁㗎，但係當親人咧就好似路人咁嘅。幾快啦？大家玩肉啊！喂，阿老表，唔好意思啊，我老虎啊催我翻去，我走先。拜拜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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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即係行啊！阿爸，我哋送你翻去啊。係條5656A 啊。考到大學就係因為你咬緊牙根某樣嘢，學識為自己爭取想要嘅嘢，令你培養到一種我中意嘅氣質，跟住我哋嘅相遇可以喺埋一齊。56月啦，之後56A。更加係因為我哋係同種人。又完啦。今日今集呢，就呢度，我哋下一集再見。4月呢個就完啦，我再見。